係妹子，今日又嚟到 ACG Hall One E44，今次咧都會有繼續有嘅寫真啦，新嘅周邊嘅。咁今次咧就有我嘅新寫真啦，叫做 Kaiten no Watashi。咁咧就係呢個燈軌咁嘅意思，即係你架車行得好快，跟住啲燈咧就會變成一條條嗰個燈軌，就係呢個啦。因為我今次係扮車書啦，所以咧就會有啲呢架掃把佬啦，之後咧就有 R34，我哋去咗呢個好盛大嘅3、4祭就記錄咗呢件事咁樣啦，同埋會有我畫嘅畫，係喎我畫嘅畫，呢個就係我畫嘅畫，前後都會有啦，唔少得一定有抽卡啦，我讚。呢個係一個 Checky 盒啦，御守交通安全御守 Checky 套。有3款唔同嘅色紙，呢個係一個轉立牌咯，之後佢就可以瘋狂咁轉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